Anyway，我哋睇咗呢一個林家謙喺金像獎嗰件事先啦，因為林家謙，我唔知你哋係當時有冇睇，其中一個喺金像獎上面有嘅活動係呢一種，咁啊我估應該係 Nine Gag 搞嘅，我唔知啊，就好似外國會做嗰啲，就係攞咗香港嗰個維港個景咧嚟做一個 backdrop，然後就影呢一種慢動作嘅，我都唔知叫咩啊，呢一種叫乜嘢啊？有冇人識啊？我知道 Chat 而家係人才仔仔啊，我知道你哋識嘢㗎。呢啲叫咩啊 ？Glamboard 唔係 Glamboard 唔係個名啫咩？超慢動作 High Speed Cam，OK， 係以前奧斯卡有玩，係冇錯。慢拍哦，慢拍可能係最似樣啦，慢拍可能係最似樣。短視頻同我 ban 咗佢，短視頻咁你又冇講錯嘅，公道講你又冇錯嘅，但係我想打鑊你咁咯，你啱，你啱，slow motion，咁佢就出咗呢一啲啊，然後就慘嗰個位就係、第一就係、即係搞呢一樣嘢嗰個俾人鬧，因為本身嗰啲調色咧可能做得唔係咁好，咁佢睇落唔靚，就有好多似乎係好本身對呢樣嘢期望好高嘅朋友們咧，對佢係梨花暴雨咁樣轟嗰啲建議俾佢啦。咁啊，所以Nine Gag 個編輯就出咗一個執咗顏色嘅版本出嚟，咁我即刻讚醜佢。我覺得佢肯做翻已經算係咁。同埋真係有少少學啲網民們話齋咧，有少少懷疑嗰個 Nine Gag 嗰個編輯咧，已經係有一半嗰個主宰權係俾咗吳兆軒噶啦。唔知點解，我覺得佢哋打字好相似，有一個陰謀論喺度。如果係我會擺咩 post？ 男人都係嗰啲噶啦，係呢啲噶啦，似 raw 直出啲 post 好減。唔係啊，啲 post OK 我覺得係呢一種噶啦，係呢一種噶啦。捽手真係好 cam， 慢動作拗痕，唔需要扭屁股咯。扭屁股嘅話，我驚咧，我驚屁股大大咧，我扭嗰陣時條褲遮唔住我嗰個波浪啊，遮唔住我嗰個波紋啊，嗰個下 moon 啊。有冇睇 JoJo 啊？見到咧有少少略為不雅。當佢就咁 lock 即出，其實係好差嘅事情。一個未完成嘅作品就咁出街。就咁出街，即係冇調色個就咁出街就會係好差係咪？我自己就真係唔知呢一行係咩事，我自己淨係可以猜測係佢要趕住出咁樣咯，我唔知。捽手好似烏蠅捽手係咁樣捽嘅喎，密謀緊啲嘢咁樣嘅喎，我頭先係咁樣喎，同埋你唔會咁樣捽嘅嘛？呢條片就咁 zoom in 好似小陳，我覺得第一次搞。大家都多建議啊！即刻喺聊天室度都見到多建議啊！所以我咧就直接係鬼轉啦，因為咧其實嗰個重點唔係 Nine Gag 搞咗呢一樣嘢，個重點係咧其實呢一度你後邊見到有啲船啦，因為佢本身想個 backdrop 係用呢一個維港嘅景嚟做啊嘛，因為香港嘅特色就係維港啊嘛，咁所以咧佢後邊呢個背景咧其實就出咗啲事件，就係有一架船咧。成日喺嗰個位度出現，上邊就寫住林家謙普度眾生 The Last Dance， 長輩圖一樣。講真，美術上邊就算我美術觸覺好差都好，我都覺得好核突。當然呢啲見仁見智主觀嘢啦，但係總之呢架船咧就其實喺個場嗰度咧喺度。周圍走啊，即係後邊嗰啲咧，其中一架就係佢嚟嘅，咁就令到成件事咧，又話有啲人就話可能要避架船，所以個角度又要就得好啲啊，成件事啊反而冇咁靚啊，咕咕加加咁啦。咁但係個原因就係因為有一架咁樣嘅船出現咗，然後又唔知點解係賴到落去變咗做網上咧，係開始有人係鬧林家謙嗰啲 fans，老豆豆，我只可以講好明顯係。架船自己嘅所作所為啦，係咪啊？關人哋啲 fans 咩事啊？成日都係咁樣，有少少嘅 fans 做咗啲衰嘅嘢，就唔通可以囊括晒所有 fans 都係衰嘅人咩？記得 Ian 都有，其實啲 fans 諗咩？啲 fans 係想佢中意嘅偶像曝光率提升，我估，但係我唔覺得咁樣做會係好啊。
因為尤其是你係其他人影緊呢一啲嘅時候咧，如果你架船喺後邊，咁點咧？即係明明我當係影緊珠江嘅，點知後邊有架林家謙咁樣嘅船，寫住普度眾生咁樣，其實係九唔搭八錯晒，即係影響到人哋嘅 product 咯。邊個 send 佢出嚟？人哋做嗰啲好靚係咪啊？係啊，behind the scene 呢啲嗎？有冇成品出嚟噶？哦，咁樣。OK，人哋做嗰啲好靚，我暫時意外顯淺，乜春都唔識嘅想法係佢有打燈，係咪啊？我就係見到呢樣嘢咯，同埋佢個 backdrop 係人咯，佢唔會俾架船影響到咯。咁我自己覺得係一個新嘅嘗試咯。人哋做得好啲冇問題嘅，我哋遲下再做好啲咪得咯。係咯，然後就有呢啲嘅 post 啊。覺得個應援支唔支持係一件事，但係無啦啦希望一樣做得好嘅作品唔攞獎，亦都係另外一件事。粉絲肉酸咁樣，即係有呢啲罵戰出咗嚟咧，就係首先就咁有個 post，即係 post 咗呢架船喺人哋後邊啦，然後就有另外一個人留言就話直接見到艘船咧，都寧願係想嗰條友攞唔到個獎咁樣，去到呢一個境地，所以就有少少罵戰出咗嚟咯。但係我自己嘅覺得係戇居，成件事係戇居。喺香港度，到底因為我唔係追星人咧，我唔知道到底喺其他嘅國家嘅追星 fans 有冇咁多嘢㗎？騎劫咗個典禮咁，首先醜，之後呢個係金像獎，唔係平時啲音樂獎。雖然係佢提名，但係咁樣俾人感覺好差。哦，俾人感覺好差，我係絕對認同。呢個我係絕對認同。無論佢嘅粉絲係為咗想林家謙嘅曝光率高啲定係乜嘢都好咧，我覺得老豆唔係講緊嗰個美術上面啊，係呢一件事喺度霸住咗人哋嗰個 backdrop，就係為咗令到自己追嗰個星嘅曝光率提高，呢一樣嘢係核突，唔係喺個美術上面核突。美術上面核唔核突自己決定，但係霸住個位嘅話，呢一件事係點樣都核突噶咯。韓國大把會 call 成堆貨車。粉絲圈都內鬥，我呢個經常嘅，我成日見到。咁我哋要做嘅咩啊？我哋要做嘅就係要將唔知點樣啦，當然，但係要將香港嘅追星嘅人變做冇咁多爭拗嘅人。點睇？畫面唔好睇，係畫面唔靚啊！畫面唔靚啊！係啊，林生不嬲都唔中意呢啲啊，因為成件事去到最後咧，呢個 Fred 管理員咧，我頭先已經係 leak 咗出嚟，佢係有問翻林家謙點睇啊，然後林家謙係講咗一句説話俾佢哋噶，回頭是岸啊，施主。回頭是岸，即係其實係自己嘅 fans 做咗呢一樣嘢，都要俾個星叫佢。即係我自己市井啲講啊，收皮啊，叫佢哋收皮啊，唔好喺度搞埋呢啲咁嘅衰嘢，你就知道應該就唔係一個好事嚟咯。喺佢嘅腦海中，你無論話真係想幫佢又好，定係專登其實係想 sabotage 佢，令到佢專登核突啲都好，但係喺林家謙嘅心目中就係佢其實係唔中意呢一樣嘢咯。整咁大，除非係粒星本人演唱會或者個人活動先會整。哦，呢個的確都係，因為個重點就係人哋未必係呢一個地方嘅主角嚟㗎嘛，所以有啲係尷尬嘅。認真講句，如果個人 show、個人演唱會出嘅話，呢啲行為同晒馬冇分別。但係頒獎禮搞到咁樣係有少少肉酸。我覺得佢最根底嗰個想法就係。因為我老母就不嬲都係咁教我哋，唔好搞到人咯，唔好做一啲會影響到喺條街度都會影響到人嘅嘢咯。即係其實嗰個根底裏邊嘅潛台詞就係呢一樣嘢好影響到其他人，所以其實本身係唔應該做咯。但係到最後咧，我覺得呢件事咧，我自己最 surprise 嗰個位，我 small brain as fuck。原來林家謙係獨立歌手嚟嘅，我一路以為林家謙係有公司㗎。我完全係 small brain 喎，你哋知㗎？點解冇人話我知嘅？因為佢勁主流喎，實力。Tyson Yoshi 係我知道，但係我唔知道林家謙係喎，好勁喎咁。佢係
完全係主流。唔係，因為佢個 feel 咧好已經係好主流啊！我以為佢係有公司簽嘅，同埋佢又同張敬軒成日一齊傾嘢咁樣咧，我以為係有公司咯。所以香港嘢我聽卡拿迪，唔好再講啊！卡拿成日都冇伴奏，佢呢個點唱啫？冇簽唱片公司，但係有同主流公司製作合作。係啊，勁到唔使同大公司，所以有另外一個小 side track 就係林家謙嗰陣時喺當場嘅時候，有人問佢要唔要加入佢間公司咁樣，即係喺呢一單嘢上面，我先知道原來佢本身係冇公司啊。第三獨立巨頭林家謙 Ty Serenity Chair 100 T.Y. Serenity 同埋林家謙三個收到你哋學到嘢。點解主流一定要係有簽公司？我唔係覺得主流一定要係有簽。佢嗰個主流嘅程度令到我誤以為佢有簽啫，我唔係話主流係一定會有簽公司嘅。原來佢91年啊，好啊，大過我，幾好，終於有啲而家主流嘅人係可以個年紀係大過我，好開心。個樣好後生，我都覺個樣幾後生真係 keep 得幾好。不如你聽下林家謙嘅歌，你都可以聽下魔專皮翻唱。魔專皮亦都有翻唱過佢嘅《時光倒流一句話》，反而覺得佢係成功到將以前唔算主流嘅曲風唱到主流接受。呢個絕對係啊！我之前都見到一個 post 話唔知啲 hater 咧有冇後悔自己安咗南無佬呢個名俾林家謙，意思就係嗰陣時林家謙啲歌咧，佢啲 hater 就話佢喺度咦我唔知佢唱咩嗰一種咁樣，但係而家係變咗做呢一種嘅唱歌，唔知啦，即係我唔能夠講話其實呢一種嘅唱腔或者咩，因為淨係得林家謙自己 carry 到呢一樣嘢，係佢將自己變咗做主流添咯。我暫時係未見到同樣嘅曲風同埋唱法係林家謙以外嘅人唱到係咁，即係好似周杰倫咁樣咯。林家謙把聲係 iconic， 係啊，絕對係。行內人話林生啲歌係好難唱，佢就自己唱俾你睇，係好難唱。我唔係行內人，我都知道佢啲歌好難唱。試過，然後放棄。理解家謙，想成為家謙，放棄家謙。專皮三部曲 Eason 好多歌都係林家謙作曲。米爺唱到，想聽了。破地獄揾佢就啱，破地獄咪揾咗佢咯。普度眾生咪佢嘅咯，幾好聽啊！我覺得。但係呢件事就係咁多，我覺得呢一件事係小事情嚟嘅啫。fans 都係注意下自己嘅言行咁樣咯。